喺度影。睇到已經爆㗎，睇到。佢哋要影，我驚影而家去睇有冇。但唔係喎，佢嗰啲已經流緊嗰啲血流緊嗰啲酒出嚟。係因為已經爆㗎而家。但係吉唔吉得埋啊？吉得埋。我驚成日冇咪等阿怡灣去睇，咪食完先睇。咪諗。我好唔掂喎，如果食完先睇。呢啲真係。冇問題喎。好似屙屎咁。滿晒未啊？咩手指？好核突啊！咁你見頭先嗰啲牙籤？邊度？係咁細條線飛出嚟喎！唔係喎，你屋企有冇啲麻繩嗰啲細嗰啲白嗰啲？咁細條線，大佬你嚇唔得嘅咩呢啲？個籮柚咁大，就咪唔得嘅。吉多幾碌啦係。好難吉得，好難咩咯？一陣煲下會出晒嚟㗎啦，係嘛？媽咪，真係唔忍得。使乜攞多兩次啊？攞到10支嚟啦。做麻添啊！有啊，將翅放入雞罐內，加酒薑、火腿、上湯或者水。麻籤咩？咁滯啦！嗯？冒險冒險咩？得唔得啊？唔係，其實咧，阿二汪開頭話唔知點樣將佢啲皮扭埋，跟住一支牙籤咁樣穿晒啊嘛，係話。但係呢塊皮好冇晒皮啊！你頭先係咪揦完佢？唔關事灼完佢，所以冇縮咗啊塊皮。會咯，正常你好成抽皮咁，佢都可以咩噶嘛？佢可能瘦喎。我哋而家咪要做啲金華嗰啲就去滾先。都冇乜所謂。滾地聞到味。聞到味冇嘢喎入邊。唔係，有湯味。哦。都唔會。跟住啊你。呢個吉得咁出嘅呢個，噴咗出嚟㗎。唔係，我就得呢度呢度。呢個鼻。急多支啊！使唔使呢個位？你嚟出啲啊！逆咗你嘅。唔使。我拍緊 video 啊，一路同你。人針人雞。人參人雞。好核突！爆傷口拎多支。爆傷口啊！呢度可以。爆傷口我覺得，傷口縫合得唔係咁好。呢個醫生得㗎啦，呢啲成呢個醫生未收業打㗎應該。未收業嘅呢個醫生。佢睇痕㗎，見唔見呢條鬆埋嚟？咩？我鬆咗好多次啦。咦？冇得再鬆添。咁一陣間如果佢係食嘅時候，拆翻晒佢，自己搽。自己戳咯，到時。我先我拆晒先，再整個。有啲金華果都可以一齊混。咁整得冇乜皮，正係成抽咁樣可以俾佢。你住啊你！佢冇皮啊！啱啱冇得鬆添喎。但係如果正常係煲咗佢，應該再縮㗎會唔會啊？但係而家已經熟晒咯，好似。你跟住拮咗手啊你！係咯。咁少薑得唔得㗎？唔緊要啦。我驚大陣薑味。得㗎啦，冇所謂。我頭先你咁多條，而家得嗰幾條。要交叉啊！你滾嗰啖熱湯。好啦，呢啲等佢出咗嚟。呢隻雞係咪倒咗酒落去㗎？係啊，咪流水出去咯喺條頸度。我覺得我哋個成功。喂，我都要咧，再攞啲使唔使揾紙巾俾佢？你抹下。再倒啲酒落去。酒啦，香啦，火腿。乜細都一咗。